就係我哋第一個 topic 嚟嘅。第二個就係今日幾多號啊 Raymond？ 18號。18號，即係話啱啱一個禮拜前就係雙十一喎。你今日你俾咗一個新聞俾我係有關雙十一喎。雙十一發生咩事啊？雙十一咁我見到有新聞就話，即係而家個雙十一咧就冇以前嗰幾年咁吸引，因為以往有好多嘅即係減價戰啊，即係雙十一嘅時候就啲貨品好吸引喎，啲折扣好低喎，但係呢一兩年嗰個感覺就係咦開始冇咁吸引啦，因為已經本身可能已經日常化咗啦，已經即係平慣咗你已經，我就唔使等到你雙十一咁樣。我見到好多新聞就係而家連物流嗰啲都好冷清，即係雖然佢嗰個銷售額有上升到，但係佢冇以前嗰個即係個高峰嗰度係咪？即係啱啱即係如果大家你見翻嗰個雙十一其實點樣嚟？不如我哋講講歷史好嘛？好啦，雙十一係喺邊個平台話？淘寶係咪？好啦，咁其實佢係抄邊個嘅咧？就唔可以抄啦，參考啦，就係參考Amazon 嘅 Black Friday 嘅。好啦，咁通常就每一年嘅 Black Friday 就係真係減價嘅。而家平時你喺 Amazon 嗰度咧，其實佢唔會真係點樣減價，但係去到 Black Friday 真係堅減價咁樣。好啦，咁樣當然淘寶會見到呢一個嘅趨勢，咁不如我哋自己製造一個嘅節日出嚟，咁不如就叫咩雙十一啦，係咪111或者叫咩光棍節係咪啊？佢中文係咪？好啦，但係其實呢個我原本係第三點嚟，不如我將今日第三點同埋同埋呢一點我 combine 咗佢先。但係因為而家喺中國入邊發生咩事咧？我哋有個字叫內卷啊，係咪即係內卷係咪？好啦，內卷呢個狀況就係咩咧？就係話大家就喺國內消費就唔出去啦。好啦，但係我哋中國同埋外國嘅內卷有少唔同嘅喎。你發覺就係啱啱去翻呢個嘅雙十一呢一度，中國式嘅內卷就係咧，將個價格撳到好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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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以本傷人。係咁攞嗰個嘅 market share， 而家喺外國度，大家經濟好差。好啦，譬如啱啱我前日喺美國翻嚟，我聽日又要飛。你喺美國度你發生咩事咧？都係內卷，都係唔係咁去外國嗰度旅行。但係美國嗰度個內卷就係佢哋個價錢好高，嗰啲價格好高，出去食嘢好貴，出去買嘢貴。好啦，但係佢都要使費。但係中國式嘅內卷就係咧，好平。再夾硬平就係咁噶啦，咁令到大家就係亦都有少少以本傷人啦。咁即係話邊一個攞得再大啲嘅 marketplace 就好似邊個人咁樣。但係最終就係咧，犧牲咗有好多唔同嘅商店，就係因為做生意最講乜嘢利潤。但係當你賣每一樣嘢個利潤咁少嘅時候，基本上你要賣好多。咁其實呢個就唔係做生意一個好健康嘅原則嚟。咁樣呢個亦都係直接咧係影響埋佢哋每年嘅光棍節1111呢一個銷售，橫掂你平時都內卷嘅咯，橫掂你平時都咁平嘅咯，我仲使乜等到嚟呢個節日咧？咁啊令到而家喺網上邊嘅消費咧，就成年嚟講咧，就好平均化咗啦。因為每日都 discount 啊嘛，就唔使令到你光棍節都係咪嗰個 discount？ 或者你再俾多少少我，但係平時講真，我哋買嘢。要買就買㗎啦，我唔會等到係雙十一先買某一樣嘢，所以呢個亦都係反映咗咧，各位做生意朋友，所以點解永遠都係嘅減價嚟揾客係一定行唔通嘅。如果諗住係減價嚟揾客，睇住咯。如果你經常減價，你估你啲 customer 係傻嘅咩？佢會知道啊嘛，又嚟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平時佢就唔向你消費啦。我當你用一個減價嘅戰略先，我要等到你嗰個嘅譬如咧，先每一季你減價先幫襯你，咁你就會頭2個月就會冇生意，因為第3個月佢知道你一定減價啊嘛，係咪啊？死梗噶，因為你每一次減價，你就會 hurt 到咩咧？你自己嗰個嘅利潤。再差啲就啱啱出現咗啦。你就唔係3個月減價，你每日都減價，跟住你減價，你對手再減多啲，個對手係咪？你見到對手減，你再減多啲，慢慢我哋叫咩啊？
向住個低處死亡咁樣插落去，插水式咁樣咧，賣一件蝕一件，買一件蝕一件。而家呢個內卷呢個賣一件蝕一件嘅狀況係出現喺咩個地方最明顯咧？就係賣車。而家中國有百幾間車行，但係有幾多間賺錢咧？好少，就係因為而家佢哋用一個極之自殺式嘅價錢嚟內卷，賣一架蝕一架。咁你覺得呢一個係咪一個好嘅方式咧？係咪？咁而點解嗰個嘅光棍節係冇咗嗰個嘅魅力？就 exact 就係咁樣。所以大家做生意記住，永遠唔好靠減價嚟吸引你啲客。再講一次，如果嗰啲客係因為你減價先幫襯你，呢啲係叫 cheap 客，係咪？低處未算低。我當你做零售或者你做店鋪度，如果你吸引到啲 cheap 客翻嚟，你俾 discount 佢介紹啲客俾你，佢就會提翻佢個 friend。記住幫襯阿 Peter 嘅時候，你一定叫佢俾一啲 discount 你，係咪？唔俾 discount 你唔好買。再重要，仲有冇啲超少 coupon？ 係咪 cheap 客未算 cheap 係咪？所以大家要注意呢樣嘢，永遠都係向上面嗰班客人，因為嗰班客好簡單，又使得起錢，又冇咁麻煩，係咪？同埋呢班人個受眾係好大，你唔好覺得以為你做有錢嗰班客，佢嗰個嘅人數好少，係咪？使得起錢嘅人係多到嚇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嘅。所以大家記住，唔好因為我哋自己出身比較寒微啲，你淨係做一啲比較低收入嗰啲朋友，響上面嗰班朋友係個個都使得起錢。佢哋覺得你值唔值嘅啫，只要你嗰個嘅產品、你個服務係到水準嘅咧，佢就會向你購買，好冇？好啦，呢個係我哋第二點加埋第三點嘅。講翻嗰個淘寶嗰個雙十一現象，我見到有兩個現象就係，即係有啲商人佢會喺雙十一嘅時候，佢特登 mark 高啲價，即係扮到有一個優惠。絕對係。呢個就係嗰個我哋叫咩啊？個 pricing 嗰策略嚟嘅。咁即係話佢。睇住咯，嗱，呢個係經常性大家會見到嘅現象嚟㗎。當佢就嚟係減價前嗰一兩個月，佢特登將嗰個價錢推高先。原本佢賣10蚊嘅，佢話俾你聽，而家賣20蚊。跟住去到我光棍節嗰度，或者佢想係做 discount 個 period 嘅時候咧，佢話俾你聽，而家只係賣5蚊。佢 what the 係咪？平時賣20蚊，而家5蚊。其實佢係將佢嗰個嘅價錢其實推咗上去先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啲消費者嘅心理學嚟嘅。咁當你見到呢個價錢一段時間，唔係喎，賣緊20蚊，突然之間變咗5蚊，咁就會蜂擁去嗰度啦。係啦，咁呢個係其中一個 pricing 嘅策略嚟，呢一個係。咁第二個現象我見到好搞笑就係我見到有啲視頻啦，yeah，就佢見到嗰個貨主咧，佢雙十一之後佢係一堆貨係推翻嚟嘅。你估係點解？即係話佢諗住要賣呢批貨，但係已經賣咗啦。咁後尾好多退翻嚟。係。你估係咩原因？因為個品質差。唔係。俾 tips。tips 就係因為佢平台佢有啲優惠咧，你就如果你買得好多嘅時候，就會有一個可能減500，即係包 order 咁樣。減1000，係啦。咁啲消費者咧，佢就咁你買10個。有咁嘅價錢，我買2個，你俾咁嘅價錢俾我，你俾咁嘅價錢我就買，會唔會咁樣？唔係，嗰個原因就係個消費者，我未夠單喎，即係未夠價錢喎，我求其揾一間買幾個貨品湊夠嗰個金額，咁我咪有個大嘅折扣咯。係。咁我啲貨收咗之後，我退翻出去先，即係佢係貪嗰個平台優惠。明白嗱。cheap 客未算 cheap 就係咁解啦，係咪？喂，唔係喎，我買夠500蚊就有咁樣嘅喎，係咪？買完之後唔係喎，原來我可以幾時退貨都得嘅喎，佢攞咗你優惠跟住先退翻俾你。永遠你都唔夠啲 cheap 客玩嘅，各位朋友。cheap 就係 cheap 啊，係咪？即係呢個就好得意係咪？所以就而家嗰啲貨主都好冇癮啦，雙十一做到。冇辦法係咪？即係當然冇癮，但係點解會出啲咁嘅客嘅？咪大家因為你減價你搞成嘅咯。係咪啊？因為客係被我哋教育噶嘛，
係因為我哋掉啲咩嘅 discount 出嚟，令到我哋吸引啲咩客咁啊？你又唔見到佢 LV 嗰班客會同你減價？唔會嘅喎，你試下入去個 Chanel 度，你試下你同佢講一講價，有冇10% off 先？佢唔踢你出嚟，我真係跟你玩啊！各位朋友，靚客係唔會同你講價，係冇得，因為冇得講價噶嘛。係咪喺嗰個環境，喺呢個品牌嗰度係冇價可以講？但係各位朋友，cheap 客就係咧，你俾咗 discount 佢，佢仲要睇下點樣 scam 你啊！咪淨係呢個體驗咯，就係好離譜啊！真係，所以點解記住做生意可唔可以同我 repeat 一次啊？喺下邊個 comment 度寫冇，唔好做 cheap 客，留翻俾其他朋友做，唔好做。